我咧其實咁樣咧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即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即係咁樣感覺嘅嘢。其實我最主要拍片咧，係想俾啲小朋友睇啊！啲小朋友即係啲初中㗎，啲初中啊、高中啊嗰啲咁嘅同學仔睇咯。我希望佢哋咧，即係睇我剪咗咁多頁。頭先你要留意嘅，其實或者可以翻睇咧，你要留意住係咩咧？留意住嘅係我剪嘅嘢係咩？即係唔係睇到個內容啊？係我一個人嘅愛好啊！我一個人嘅愛好啊！全部自己寫嘅，全部自己寫嘅，全部自己寫嘅。呢本咧，起碼係咩啊？呢本起碼係 OB 簿啊！做保安就知呢本起碼係 OB 簿啊！有啲寫古仔㗎，所以咧我係正人咧係冇能力，即係正人咧成君子咧係冇能力與後輩咧小朋友類嘅人溝通咧，我係比較開心同埋滿足，更甚於正人咧成君子啊！所以正人君子咧當如是為之，當如是做也。多到少少啦，冇乜嘢嘅。日記咧，我裝密碼嘅，我同你講，我日記咧係裝密碼嘅，我可以影啲相上去俾你睇。山花白月上咧，呢個係日記嚟嘅。呢度已經係一本㗎啦，寫咗成本㗎啦，一本㗎啦。等先俾你睇下，一本寫滿咗㗎啦。個密碼係咩咧？等我一陣啊！密碼其實唔係成日都用音樂嗱，好似呢啲咁嘅嘢咧，加密睇密碼加密，跟住下邊咧上面咧就係一件事，呢個咧係一件事，跟住你下邊咧係代表嗰件事嘅一句説話，例如話有條友咧話你生得好醜樣，好乞人憎，無啦啦係無情白故啊，你識都唔識佢啊，跟住咧你就記低佢，跟住咧用一句詩咧，好有詩情畫意去形容咁，而唔形容件事出嚟咧，求其或者求其寫幾個符號咯。但係符號咧係冇作用嘅，喺呢個年代，一定係啲優美嘅嘢咧，或者係啲搞笑嘅嘢咧，或者係啲思念思念，我就係可以咁樣講，咁樣咧。可以開始寫日記咧，可以開始豐富咧嗰個寫作嘅過程佢啊，咁樣就唔至於去到我今日，哎呀，今日真係我今日真係聽嗰個朋友講嘢，我真係覺得無奇不有咧，世上係可以，但係若然覺得每件事都好奇怪咧，好令人驚訝到懷疑到去外星人咧，甚至乎去到鬼神類嗰度咧，咁我就覺得係未免係自己係懷疑嘅精神咧，達至咗一種驚慌啊，一種恐慌嘅症狀啊，咁咧就要睇醫生噶啦。唉，可能太耐啦。好啦。小朋友咧就應該睇下呢個 video 咯，4分幾鐘，少少地啫嘛。我唔播音樂啦，總之下次咧都唔播音樂住。我換呢件衫係咩啊？踢波嘅衫咧，
學生哥，要溫功課，咪日日掛住踢波。嗱，係咪？我唱都有音樂效果啦，都幾好啊，係咪？要五音得全啊，五音得全，仲想點啊？係咁啊！